嗰個企缸咧個防水工程重新做過噶啦，起過晒，咁咧叫做完工噶啦嚇。咁樣就我就影一影啦。嗱，嗰啲邊啊，即係呢度都係整過晒噶啦。做咗防水啊成啊，咁今日即係叫做完成㗎啦。咁就嗰個座廁又換過啦。咁樣呢度個地因為仲有個浴屏要安裝，所以呢度未拆。